咁啊想煮個田雞焗飯。處理田雞第一步，梗係要洗佢啦。咁就照實 make sure 佢裏邊咧，因為佢就除咗啲腸臟嘅，但係一定除得唔乾淨。咁所以咧就翻嚟要再去搣一搣佢啊。咁啊每一隻都盡量去抹翻乾淨、洗翻乾淨佢啊。咁我一共就買咗5隻，咁啊係啦。咁啊每隻咁樣捽乾淨佢就 OK 啦。咁啊搣晒啲內臟之後咧，就再揾水就係啦，即係清水洗乾淨佢啦。咁洗乾淨晒之後咧，就最好盡量每一隻都擎乾水、印乾水佢啦。咁抹乾晒之後咧，跟住要做嘅動作咧，就係首先即係呢啲前邊呢啲爪就唔要啊，咁啊切咗佢。咁跟住咧就喺呢個位咁啊打橫切開佢。咁咧就還俾上身。就還上身，咁啊全部切晒啦。咁之後咧就做一啲少少嘅醃醃，少少鹽啦，滴咁多黑胡椒，或者白胡椒都得㗎。不過我較為喜歡用黑胡椒嘅。滴多生抽，少少蠔油。咁你睇到咧啲田雞腳咧就喐下喐下，因為神經線，即係證明啲田雞好生猛。少少紹酒，咁咧跟住就撈勻佢，咁咧就可以成兜擺落雪櫃。咁除咗田雞之外咧，我都買咗一嚿豬肉，咁啊洗乾淨咗㗎啦。咁啊呢嚿豬肉帶少少肥啦，太肥嗰啲就唔要啦。不過但係如果完全冇肥咧就唔好食嘅。咁啊所以就係啦，呢啲太肥嘅唔要啦。咁啊洗乾淨之後又係抹乾水啦。咁跟住咧就將佢切片。嚿豬肉切晒啦，咁亦都係做一啲基本嘅醃醃先啦。落少少滴咁多鹽啦，滴咁多，其實同醃田雞差唔多啦。滴咁多胡椒啦，亦都係少少糖啦，滴咁多生抽，滴咁多蠔油。都係啦，滴咁多紹酒，咁咧又係撈勻佢，咁啊醃 OK 噶啦。咁稍後就將佢擺落雪櫃，咁我今晚用先攞出嚟煮。咁想個飯好味啲咧，我就加啲冬菇絲。咁啲冬菇咧我就一早發好咗噶啦，咁就擺咗喺雪櫃。咁啊冰格裏邊，咁而家解凍之後咧就可以攞出嚟。咁點樣發冬菇咧？我之前都講過㗎。其實上去 YouTube 好多人咧都示範過點樣去發冬菇㗎啦。咁所以我就唔重複啦。咁發好咗冬菇嘅好處就係你可以擺晒喺冰格啦。要用嘅時候就隨時攞幾隻出嚟解凍用得，就唔使每次去發佢，因為每次發咧都需要啲工序嘅。咁發咗冬菇係好食啲啦。咁所以我而家發好數啦。咁我就攞去切絲就 OK 啦。就係咁樣切到佢薄薄一片。咁另外咧個飯咧，我都需要一大紮啲香料嘅，咁就喺唔同時間用。咁我就準備好晒㗎啦。咁啊有幾樣嘢啦，咁啊蒜頭啦，蒜頭就切咗啲粒粒啦，就唔使切到好碎嘅。咁另外有啲薑咧就切到咁樣一塊一塊啦，細細塊。咁芫茜，我就愛咗個芫茜頭啫，啲芫茜頭同埋芫茜啲腳就切碎咗佢，咁一陣間就會用㗎啦。咁就葱就分兩部分，葱白同埋前面青嗰部分咧，我都分開咗佢。咁頭先講嗰堆嘢之外咧，我仲有啲嘢嘅，就有啲乾葱。咁咧雪櫃咁啱有條潤腸喎，咁我橫掂整個田雞焗飯，我覺得啲味道夾嘅，咁就唔好嘥啦，切埋啲潤腸佢。咁切之前咧，我頭先揾啲熱水就拖一拖佢，跟住就揾凍水再沖翻乾淨佢，就抹翻乾嚟切。咁熱水拖嘅好處就令到嗰啲皮脹開少少啦。另外咧就拖滅走佢面頭啲嗰啲，即係嗰啲，因為佢風乾㗎嘛，咁即係多多少少啲污糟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盡量切薄片佢。咁就咁薄切咁薄咯，就係咁。好，條潤腸切晒啦，咁啊準備煮啲田雞同埋啲肉啦。咁之前咧醃咗啦，咁而家咧我先至會落少少生粉落去。咁咪都再係啦，撈一撈勻佢。咁啊首先就整熱隻鑊啦，咁啊落少少油啦，落咗啲芫茜個
跟落去就愛啲味嘅，咁陣間會攞走佢嘅，愛少少香味嘅啫，咁所以跟住咧就可以落啲甜雞落去，都可以落埋啲瘦肉落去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呢啲芫茜嗰啲根咧可以攞起佢啦，攻成身佢。咁之前切咗啲芫茜嗰啲莖咧，可以抌埋落去。咁啊啲薑都可以落埋落去，蒜頭、乾葱、啲冬菇都可以落埋落去啦，間少少燒酒。咁咧啲潤腸都可以打埋落去，咁啊冚一冚佢。嗱啲田雞咧，其實同埋啲肉咧已經熟噶啦，咁你哋收慢少少個火。咁啲田雞咧就要撈翻起佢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煮得耐嗰頭咧就會甩肉嘅。咁跟住咧，就一倒呢度係300g 嘅米落去，咁跟住咧要落翻少少油，咁就落埋啲頭先嗰啲葱白，咁咧再加呢度咧就有250g 嘅雞湯。同埋250g嘅水，咁你唔落雞湯，全部落水得嘅，咁啊加晒水落去，即係500g嘅液體啦。較早前醃田雞嗰度仲有少少汁液嘅，咁啊落埋落去，唔好嘥，即係嗰啲豉油啊啲嚟，咁啊有啲飯有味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要等佢滾啦。咁煮呢啲飯咧，有時都要試嘅，咁啊大約就係即係3:5啦，3份米就5份水啦。但係隻米唔同啊，咁有時都要試，咁有時佢濕咗啲，咁啊冇辦法嘅，有時都煮咗出嚟都冇計嘅。咁佢喺大火滾咗之後咧，就收細火佢，冚蓋。呢個步驟好重要，千祈唔好打開，擺個6分鐘。好啦，咁咧就都夠成6分幾鐘啦，我就會將呢啲田雞咧擺翻晒上面。之後咧又再焗多佢1分鐘，咁咧跟住咧就熄火，唔好打開個蓋，焗住佢10分鐘。咁個飯再焗多10分鐘之後咧掂晒，咁我跟住咧就灑埋啲葱花上面，咁就可以上台啦。呢個田雞焗田雞飯咧就搞掂啦。咁我準備開飯咯喎，拜拜。